歡迎收聽福音清談節目《號角聲》。歡迎收聽《號角聲》。《號角月報》11月號嘅主題係活水。水係我哋生存嘅必需品。耶穌話佢係活水泉源，咁同我哋嘅生命又有咩關係呢？一齊聽下梁林天惠博士嘅分享啊！呢一期截稿嘅日子咧，啱啱遇上加拿大嘅感恩節喎。咁感恩節咧，其實係一個法定嘅日子嚟㗎。咁咧就係慶祝秋季豐收啦。咁同埋成為咗一個好重要嘅家庭節日啦。有好靚嘅美食咧，係去幫助我哋一齊團聚，但亦都同時咧幫助我哋去欣賞落葉啊、大自然啊咁樣。咁原來咧猶太民族咧都有好多嘅節日嘅，活水咧亦都有佢特別嘅時代意義㗎。咁喺舊約嘅時候咧，我哋睇到咧摩西咧係曾經擊打磐石咁出水，意思咧即係天父咧係供應啲百姓咧可以有水飲嘅。但係咧亦都有先知耶利米咧去話以色列人咧離開神活水嘅泉源啦。咁另外亦都有講就話你哋必從救恩嘅泉源咧歡然取水喎，即係以賽亞書講到咧上帝咧到適當嘅時候咧會安排救恩啊，就好似啲以色列人揾到水源一樣，好開心。以西結書咧更加講，佢話喺聖殿咧會流出生命嘅河，表達到咧彌賽亞嘅時代咧會有更新同埋醫治喎。好幾年前咧，我有機會咧去以色列旅遊啦，發覺有好多地方咧係極其乾枯嘅沙漠同埋曠野啊。咁我見到一個特別嘅遺址咧，係叫 Aqueduct，就係由大希律所建築嘅噃。希望能夠透過呢一啲嘅引水道咧，令到猶大嘅地區咧能夠有更多嘅水源去供應市民、城市同埋牲畜嘅需要。咁你會睇到咧，其實春雨同埋秋雨咧都係猶太人渴望咧得到咧，以至佢哋可以生活嘅。好似我哋嘅感恩節啦，猶太人咧亦都好中意慶祝咧住棚節嘅喎。咁而住棚節咧就係紀念咧佢哋喺曠野寄居嘅日子嘅。咁記得喺曠野嘅時候咧，佢哋有雲柱同埋火柱咧嘅同在啦，因為天父咧係帶領佢哋去到應許之地。咁佢哋喺乾涸嘅地方亦都有水同埋糧咧，都係由主供應嘅。住棚節通常嘅主題咧就係神嘅供應、同在同埋救贖嘅。咁當我哋去到新約咧，我哋就睇到喺耶穌身處嘅時代咧，住棚節嘅節期最後一日咧叫做最大之日，就係成個慶典嘅高潮。咁而嗰陣時咧，祭司就會喺一個地方叫西羅亞池咧取水，帶到去聖殿咧澆灌喺聖壇或者祭壇上面嘅，係代表緊咧向上帝咧求秋雨、祝福農業，亦都代表緊彌賽亞時代聖靈嘅澆灌。就係好似舊約聖經所記載嗰啲。咁當祭司係去將呢啲水澆在呢一個祭壇上面嘅時候咧，群眾就會大聲嗌求主救我哋。咁咧喺睇到我哋喺聖經入面睇到咧，約翰福音咧就講到耶穌咧就大聲嗌去到嗰日就話人若渴了，可以嚟到我呢度喝。信我嘅人咧，好似經上所記，喺佢嘅腹中要流出活水嘅江河。耶穌呢個說話咧係指住信佢嘅人咧係受聖靈嘅。咁耶穌咧即係大聲宣告咧自己係為活水，上帝嘅救恩，亦都指向咧聖靈降臨嘅真實嘅經歷。呢個係極其震撼嘅宣告。其實早前咧，佢亦都曾經同井旁嘅婦人咧去談話，邀請婦人咧去佢嗰度攞水嘅，因為佢嘅水可以滿足人最終極嘅需要。咁所以我哋睇到咧，耶穌嘅出現咧係滿足緊舊約對活水嘅預言啦。佢係被擊打嘅磐石啦，佢嘅肋旁會流出血同水啦，以至到睇到咧生命嘅泉源咧係由佢嗰度流出嘅。而主耶穌提到聖靈、保惠師同埋引領者咧，將會稍後降臨同埋與信徒同在，唔會剩翻佢哋成為孤兒，令到信徒心中亦都可以湧流出活水，佢哋嘅生命得着更新同能力。咁我哋睇到咧喺舊約裏頭咧，
上帝嘅靈咧係有時會出現嘅喎，咁佢會令到一啲嘅士師同埋將領咧能夠以寡敵眾啊，咁更加賜智慧同埋管治嘅靈咧，俾約瑟、摩西同埋72位長老同埋但以理嘅。另外咧，聖靈亦都賜預言嘅能力俾舊約嘅眾先知，而聖靈咧亦都幫掃羅王咧能夠治理同埋說預言。可惜咧，掃羅咧係因為背叛天父，以致到聖靈要離開咗佢嘅。咁因為目睹掃羅失去上帝嘅靈而被邪靈啦，或者係情緒啊、抑鬱控制。大衛犯咗錯之後咧，好擔心，就求主賜下聖靈，唔好收回，令到佢可以重得救恩之樂，亦都可以更新佢嘅心喎。咁到我哋而家呢一代人，我哋點樣可以通過活水嘅江河去滋潤多人呢？咁我哋睇到喺新約咧，耶穌係兌現咗有關彌賽亞嘅預言，佢變得充滿咗智慧同埋聰明，佢更加有恩典同埋真理咧喺佢身上彰顯嘅。上帝喺聖經度提到咧，聖靈係令到世人為罪、為義、為審判自己、責備自己嘅。我哋更加熟悉咧，聖靈係賜俾信徒教會恩賜，以至到聖靈咧喺信徒生命當中亦都有結果子。有人會問啊，今時今日咧資訊係爆炸嘅，人肉亦都橫流，點樣能夠聽到、等候到聖靈嘅引導呢？點樣知道自己嘅抉擇係基於聖靈，而唔係基於自己嘅意思呢？我哋睇翻哥林多前書咧，就知道聖靈正係反映天父嘅心意嘅。咁即係話佢就係從上帝嗰度嚟，將上帝嘅話語同埋佢嘅心意咧係表明俾我哋睇嘅。咁聖靈咧淨係遵照聖經同埋遵照住上帝嘅屬性咧，將天父嘅心意話俾我哋聽。咁為咗要揣摩天父嘅心咧，我哋唔係要憑世界上面嘅常規同埋潮流，譬如唯我獨尊啊、有酒今朝醉啊、眼不潔為乾淨啊、有仇必報等。我哋要首先咧摒棄呢一種咁樣嘅潮流思想，去順服聖靈嘅引導。而我哋亦都要習慣咧，唔好即時滿足自己肉體嘅慾望。咁聖靈咧，因為我哋呢種嘅放低咧，佢就會因為我哋嘅決定咧，就賜俾我哋平安。而呢個平安咧，唔係世界上面嗰種平安，呢種平安咧係充滿穩妥同埋盼望嘅。即使我哋喺一啲好負面嘅情況裏頭，當我哋將聖經晝夜思想嘅時候咧，聖靈更加會幫助我哋去抵擋、擊退報復啊、黑暗嘅思想，同埋各種各樣嘅謊言同埋指控。呢一啲嘅謊言同埋欺騙咧，都係呢一個說謊之父撒旦咧去製造出嚟蒙騙世人嘅。從上頭嚟嘅智慧咧，即係同聖靈嘅果子咧好相近，本質上面咧係要求我哋關心鄰舍同埋愛神愛人，為咗裝備嗰啲真係屬於天父嘅人，令到佢哋喺自己嘅角落能夠同主咧保持緊密嘅聯繫，以至到我哋能夠以天國同埋上帝嘅心意咧為優先。我哋嘅生活可以係慷慨嘅，按自己嘅恩賜與天父同行，向眾人行善，成為流通嘅管子，賜福嘅江河。